多謝 Anson，咁好詳細咁講咗2026法規嘅改變啦。咁我嚟到第二部分啦，我係負責為大家咧集中講一點嘅啫。咁呢個就係呢個 change to upstream certificate acceptance，就係你上游供應鏈有冇 Equitas，究竟對你往後申請有咩影響咧？咁呢個係有少少變動，係好值得大家關注嘅。點解特登抽呢一 part 嚟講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對呢個供應鏈係有即時要處理嘅部分嘅。咁亦都希望同大家即係強調一下，大家可以早啲準備，有啲咩意見早啲話俾我哋聽啦。咁喺開始講呢部分之前咧，我亦都想重申翻我哋Equitas之前提過話，3月頭嘅時候公布呢一個法規咧，其實都有舉行過一個 webinar 嘅。咁呢一個線上會議其實有錄影嘅，你可以喺2個平台嗰度攞翻嚟聽。第一個係 YouTube，第二個係巴拉巴拉。咁一個英文嘅部分咧，就係由 Equitas 嘅職員講啦。咁中文普通話嘅部分咧，由於我哋 Tastex 係中國嘅唯一官方代表，所以都係好似往年咁樣，係由我哋上海嘅同事 James 去負責講嘅。咁呢2個 webinar 好值得重溫，可以聽翻啦。另外頭先咧，阿 Anson 嗌我補充翻2個嘅更新嘅，就係唔關係佢頭先講嗰啲限量值啊嗰啲啦。關於organic cotton、Equitas organic cotton 部分咧，係會我哋有個好消息就係我哋有個平台，我哋係用咗 Textile Genius 合作，以後 TC 可以喺呢一個平台嗰度處理。咁我相信大家如果做開有經驗啊，有出開 TC 啊，應該對呢個平台唔陌生㗎啦。詳情如果有咩疑問，歡迎揾我哋。咁另外 Eco Passport 咧，亦都有一個更新。咁應該係自去年開始啦。其實咧，申請 Eco Passport 要出示呢個 biodegradable 嘅測試報告去證明嘅。咁但係今年嘅更新咧，就你可以話放寬少少啦，就係你自我聲明都可以接受嘅。但係個分別就係咧，如果你唔係有第三方嘅證明你係 biodegradable，你係自我聲明嘅話咧，咁你個 script 度就唔會提啦，但係你依然可以申請 Eco Passport。咁就係有呢2個更新，同埋呢2個平台同大家提翻嘅。咁好啦，入正題啦。點解我要講翻嗰個部分特登攞出嚟講咧？就係因為影響到就係往後你申請嘅時候，一個大方向就係你上游供應商唔係你自己嘅 group 底下嚇，你嘅供應商，請你盡量近乎100%要揾翻有 Equitas cert 嘅供應商嘅物料去做貨啦。係啦，呢個係針對 Standard 100嘅。咁點解要咁樣做咧？即係因為呢個變動，其實我諗你可以想象都係好慎重咁樣去考慮嘅，因為係個影響唔細㗎。咁你本來可能上游有啲供應商係冇 cert 嘅，而家嘅做法係你可以用測試嘅形式，測試過佢啲物料冇事，依然擺喺你嘅申報 list 嗰度。而家嘅做法係咁，但係將來咧已經係唔接受啦。咁點解 Equitas 會一個咁重大嘅決定咧？咁我哋都要講翻個原因啦。因為市場而家談論緊啲乜嘢咧？第一 traceability 可追溯嘅；第二 transparency 透明嘅；第三 anti greenwashing 就係正確嘅 claim
申報，唔可以亂咁話自己係環保啊、綠色啊咁樣嘅。咁呢個三個方向其實都係取決於而家我哋認為一個證書制度有冇效啊，有冇公信力啊咁。咁 Ercotest 作為我哋一個業界嘅先驅啦，呢一個可持續發展證書界裏面廣泛使用嘅機構啦，我哋一定要去對應翻呢三個趨勢，而且更甚嘅就係亦都方便我哋對接而家大家都關心嘅 DDP 嘅法規。雖然佢仲係喺一個未完全落實嘅階段，但係我覺得市場大家都睇到係好密切期待，究竟點樣去配合呢一個DPP 嘅法規。咁亦都係我哋 Ercotest 呢一個嘅變動咧，係為咗對應翻市場要求同埋係啦 DPP 嘅要求嘅。好啦。我喺開始之前，我要重新講一次 transition period，係因為呢一部分同你哋其他頭先 Anson 講嘅法規改變嘅執行日期係有少少變動嘅，係啦，唔想之後有咩混亂，係我亦都係特登講呢一 part 咧，亦都係受過一啲之前嘅影響嘅經驗嘅教訓咧，就係。通常如果我哋唔強調、唔再三咁話俾你聽，你而家只有要 action。通常即係好正常嘅。如果我係你，我都會有到 renew 差唔多嘅時候先發現，咦改咗啊！咁樣你改咗嗰啲，如果係一啲比較細嘅問題，就冇乜所謂啦，係咪？即係你 heavy metal 鹽少少，VOC 又多咗2個 ppm，整咩？咁呢啲係。你到 renew 嘅時候先去準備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呢一個法規講緊係你要改個 supply chain 嘅某啲部分咧，你就越早準備越好，所以嗰個 transition period 係重要嘅。頭先講過啦，3月頭已經公布咗啦。咁所有法規公布完之後，3個月一直都係㗎啦。公布完3個月後就申請，就要執行㗎啦。你嘅 test report 都會用新標準嚟去評核㗎啦。咁但係呢一條法規就話，我啲供應鏈嘅有冇 cert 啊嗰種改變，我哋話 change of upstream certificate observance 呢一個咧係有多啲嘅。準備期嘅係到2027年先執行嘅，咁但係咧，千祈唔好諗住聽我講完，好多時間，咁就又拋低唔理啦。我之所以攞一部分出嚟，成個 webinar 攞一 part 嚟講係一定有原因嘅，就係因為你而家就要準備啦，係啊，咁就但係唔好誤會，就唔好過分驚恐，就話哇，我3個月邊度做得切啊？咁樣唔係，去到2027年先至淨係呢條法規啊，呢條規矩先正式執行，所以你係有而家3月去到12月去準備嘅。係啦，次次每一年有類似咁樣嗰啲結構性改變嘅時候，都準備唔切嘅時候咧，就會嚟問我，哇，你哋幾時講㗎？咁樣係啦，我而家講㗎啦，講咗就請你配合我哋準備啦嚇。咁頭先講過 Anson 已經話咗條法規，甚至俾咗啲例子你哋㗎啦。咁但係我都想再講下。點樣所謂去改咧？好似聽落去好似好複雜，但係其實第一個方向就係你上游嘅供應鏈全部要有 cert。簡單嚟講，有冇得走位啊？通常都係咁樣。有冇豁免啊？咁樣大家都會問呢個係咪有冇豁免？有嘅兩種情況。第一種情況就係你新申請我未做過嘅，我呢啲即係呢一張 cert 啦，可能你有其他 cert，但係呢一張 cert 我係新做嘅，我啲供應鏈咧係我啲即係趕住接單啊嘛，我要使用某部分嘅供應商係有 cert 冇 cert 嘅，但係我依然要用佢嘅，咁呢個係新申請嘅部分，我哋可以容許你咁樣做。但係咧喺長遠計，麻煩你如果係諗住長遠同佢合作，呢一張 cert 以後嘅單俾呢位供應商去接嘅時候，請你話俾佢聽，你
下年或者你嚟緊呢幾個月，你就要馬上申請 cert 啦，因為如果唔係咧，到你renew 嘅時候咧，呢一張 cert 咧就唔可以再用呢個供應商，你又要再換噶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例外嘅個案就係新申請，第二個例外咧就係 commission making up，即係代加工而冇 heating 冇加熱，亦都冇濕處理嘅情況。第二種情況就係咁，係可以接受，即係淨係代車工嘅呢啲可以冇 cert，但係你必須要證明嗰個 cert holder，即係證書持有人係擁有呢啲貨，亦都會係證明到佢有控制權。我買啲乜嘢係唔係間加盟工廠自己話晒次整好，然之後買件衫俾我嘅，係我真真正正嘅代加工，我俾一批材料，間工廠淨係車縫嘅啫。嗰啲買賣單據我哋亦都要會睇到，其實嗰個控制權喺邊度嘅。咁個控制權只要仲係嗰個 shareholder，個代加工商淨係負責車埋佢呢一種情況，個代加工商淨係車埋佢嘅呢一個 making up 嘅工廠係可以唔使另外獨立攞一張 cert 嘅。咁就有呢兩個例子啦。咁其實呢兩個例子以外，基本上全部都係上游要有 cert，係啦。簡單我就講完呢個規矩啦。咁其實我明白咧，到你申請嘅時候咧，你總係有千變萬化嘅 case study 嘅。請你話俾我哋嘅聽㗎啦。如果你係新客戶，你想有更多嘅資訊，歡迎聯絡我。咁我會再同你講每個情況點樣去做。但係大圍其實就係所有上游嘅供應商要有 cert，除咗呢兩個例外。咁點解咁緊要咧？係咪？即係點解我要開一集嚟講咧？第一咧就係呢個係結構性嘅轉變嚟㗎。呢個係影響到唔止係你頭先講你嗰啲 limit value table 個測試 method 改，唔係呢啲，係影響到你個 supply chain 嘅改變，甚至乎你 sourcing 嘅 preference 嘅。所以品牌商啦、加盟商啦，甚至乎你係 Tier 2，你都有供應商㗎嘛，你都要去關注呢一點啦。第二咧就係涉及到會有啲咩事發生咧，我暫時見到嘅就係頭先講過㗎啦。你可能臨到 renew 先嚟做嘅時候咧，咁你話俾我聽揾唔到啦，改唔切啦，咁樣你就變咗你續證嗰陣時變咗好大問題，你續唔到啊，交唔到，係啊，你一係就焗住變新申請咯。咁但係你焗住變新申請，你又有 site visit 費又貴咗啊嘛，係啊。咁所以咧唔係你而即係去到 renew 嘅時候先至爆出嚟嘅事情咧，最好而家就去解決啦。亦都如果有啲 subcontractor 咧，你係之前即係可能 hidden 咗嘅，你而家可能要面對翻啦。咁呢個就係第二個你有可能面對嘅嘢啦。第三就係個時間啦，再三提醒，請你而家就 ready，即係get ready 啦。品牌商同埋工廠其實都會牽涉到呢個問題，尤其是如果你係 cert holder，你張 cert 上面有一句咩 partly preserved based on partly preserved materials 嗰種咧，就基本上就中咗90%，你需要去更換供應商，去揾嘢代替等等㗎啦。咁呢個就係點解我會即係特登長沉啲咁講一次要去做咧，就係咁嘅原因啦。所以好啦，咁我哋講完呢堆啦，你就會問，咦，好啦，咁我哋要做啲咩啊？咁簡單歸類3樣嘢。第一，你要睇下你嘅供應商啦，係咪？你個名單究竟邊啲有 cert，邊啲冇 cert，有冇走甩咗嗰啲啦。第二，你要 make sure 佢哋嘅 cert 係 valid 啦，係啦，個 scope 係對啦。第三就係你理解呢件事其實係幫助你去更加容易
接合呢個 DDP 嘅呢個法規啦，同埋基本上市場嘅大趨勢嘅。咁我就諗咗一系列，如果我哋係你，即係我係你哋，應該要點樣做嘅？第一個 action 咧，就係頭先講過，你 review 你嘅供應商名單啦。咁有一樣嘢就係更早要做咧，除咗睇你供應商嘅證書，請你第一時間睇下你自己嘅證書究竟嗰個日期係點。如果你26年已經 valid 咗，即係已經續咗期啦，咁冇事，係啦，你就趕緊去睇你嘅 supplier list。如果仲未，即係你係年底先到期嘅，請你快啲加速續期。咁你只要你今一次續期都仲係用舊規矩噶嘛，咁買咗啲時間，你可以用你舊原本嘅供應商繼續即係用住先，同步你再準備2027年邊啲唔肯申請嘅換手去，兩個同時做，所以你張證書記得快啲續期，就可以跟舊制走啦。呢個係第一。咁第二就係睇你供應商個申報名單啦。我嘅做法咧，我建議係有一個譬如 Excel 表又好，一個 list 都好，highlight 晒每個供應商有冇 cert 佢個日期，佢有冇 web processing，佢係咪 subcontractor 等等。第三就係如果有邊啲係冇 cert 嘅 supplier，你要 mark 低佢先，呢個係要處理嘅。一陣講點樣傾啊嚇。第四就係你 at least 就係有一個 overview 嘅 list 就係咁啦。我知道呢啲呢個 OK 呢個邊個要做嘢，有呢個 list 先。如果你公司話我都唔知點做嘅話，揾你哋嘅專屬客服，又或者揾我都得，係啦，攞一個我哋嘅 list，我哋會嘗試做一個 template 俾你，咁你哋跟住同啲 supplier 溝通，呢個係第一個我諗到要做嘅 action。第二個 action 咧，就係你清咗 picture 之後，請你亦都同你嘅 supplier 講，無論佢係有 cert 定冇 cert，你都要同佢講呢個法規，因為有啲人可能冇聽咁啊，太忙太多單冇聽 Ercotest 嘅 webinar。咁亦都有啲係內部嘅同事，你又要 align 噶嘛，因為即係呢啲管理層可能要知道，就會知道關邊個部門事啦嚇。內部我諗到嘅係 sourcing 啦、merchant 啦，可能會關事啦。甚至乎係operation 會關事啦。邊啲 supplier 將會唔用得啊？要換手啊？嗰啲內部要知道呢件事啦。外部咧，供應商無論佢係有 cert 定冇 cert，你都要話俾佢聽呢個規例先。第二個 action 講，即係話俾佢聽有呢件事先。咁我哋都好努力講噶啦，Ercotest Testix 都好努力講有呢件事嘅啦。請你幫忙都即係將呢個消息散開去。如果佢係用 Ercotest 去即係一直用 Ercotest 去做生意嘅，其實呢件事佢要知嘅。咁麻煩幫手，係啦。大家告訴大家啦，唔該晒。咁呢個係第二，跟住再後邊咧，你就要諗，我邊啲咧，我好重要嘅供應商嚟㗎。咁佢咧就可能好重要，但係佢又唔肯攞 cert。我一直咧就用咗舊錢嚟喺我自己張 cert 度測試，都要用佢嗰啲咧。你其實係要同佢睇下，可能開個 meeting 嗰啲啦。咁如果你開 meeting 有時講不清啊嘛，你 Ercotest 個法規你今日先知，你唔清楚點樣去解釋嘅話，歡迎你揾 Testix，我哋會幫你去同你上游供應商去溝通嘅。好啦，另外咧，我就係有一個中間夾雜一個 clarify 嘅部分，就係因為我見到有啲供應商咧已經好叻。佢一見到 Ercotest 個法規就已經，哇！呢件事真係唔可以坐以待斃，佢就已經出晒聲明話俾佢哋啲供應商聽，點點點點咁樣，要點樣做，嗰啲名又點，但係當中咧又可能係我哋解釋得唔清楚，咁所以咧可能有啲混亂，咁我就解釋一個，尤其是香港嘅 application 最常見到嘅就係、佢係直接供應商啊，佢有 cert 啊，但係咧佢嗰張 cert 咧
就係叫做譬如 ABC Hong Kong。但係咧，我知道，因為香港大部分都冇 production 噶嘛，冇廠噶嘛，咁佢做嗰個咧就係喺深圳嘅，佢間廠咩？深圳叫 ABC 深圳，但係佢哋係100%，即係under 同一個 group 嘅，即係唔係話分開老細呢個咁嗰啲啦嚇，即係同一個 group，只不過係一個地方就係愛嚟生產，一個地方係 sales office 嘅呢一種狀況。香港好多呢啲 shop 都係咁嘅，咁呢一啲就係 direct supplier 啦，係咪？direct supplier 有冇 shop 啊？有啦嘛，咁所以你唔使再即係你理論上就係已經可以接受繼續同佢做生意㗎啦，呢點係肯定嘅。咁但係咧，你就會有啲問題㗎啦，就話誒，我如果係同佢哋做生意咧，咁但係佢張單咧就出深圳俾我喎，咁係咪仲可以接受啊？答案係嘅，你仲可以接受頭先講同佢做生意，亦都但係你要做多少少嘢咧，就係如果佢出單俾你嗰個係深圳，唔係香港，即係奇怪啲啦，因為 sales office 一般就應該用佢 shareholder 嗰個名嚟出俾你嘅，但係有時即係好難講嘅，唔知你哋有其他嘅原因就用咗深圳嚟出名得唔得咧？得嘅。但係咧，到你申請嘅時候，好似過往即係而家嘅做法，你出翻一個 confirmation letter，講明 ABC 香港同 ABC 深圳係同一間公司，係啦，咁佢哋就 under 喺個 cert HK 0011234578嗰度，咁繼續係可以 accept 嘅呢啲情況，咁所以就唔希望有啲咩恐懼，突然間又話有啲話誒唔係喎，你深圳要攞另外一張 cert 喎，冇啊。雖然我哋好歡迎，如果呢個係自由意志驅使嘅話，我哋好歡迎，但係喺 Ercotest 法規牽涉呢一個改變上邊，我哋冇咁要求下呢個例子。咁而有人亦都問，喂，咁關唔關？如果我有啲咩發票啊，個名唔同啊，人民幣啊咩嘅時候，個名會唔會跟呢條法規有好大嘅關係啊？冇嘅，係啦，咁啊大家放心啦。咁呢個就所以呢個即係clarification 啦，都係顯示到其實你同 supplier 之間溝通嘅時候，嗰個準確性咧係都要嘅。如果你有任何疑問，麻煩你揾我哋去直接同佢哋講。咁如果唔係大家告訴大家，但係用一個錯嘅基礎咧，咁我哋大家好麻煩啦。咁第三個 action 除咗通知大家之外咧，咁我哋咧就第一再要去做咧，就係睇翻啲我哋有商嘅供應商，咁嗰啲理論上比較安全啦，係咪？佢有商啦嘛，頂籠好似頭先個名咁樣，要望下有冇嘢要出翻封聲明信嗰啲啫，係咪？咁另外咧就係都要有啲嘢係要即係做得好啲嘅，就係希望你如果係嗰個，尤其是係你重要嘅 supplier，你提一提佢有呢件事啦。第二咧就係佢如果就嚟到期啦，咁你麻煩提一提佢，我哋都會提嘅，我哋不停咁提嘅。你好26年續咗期佢先，跟咗舊制續咗期先，咁然之後同步去諗，即係你續期嘅時候，你都會 review 一次啦嘛。咁你就知道哦，27年呢一個就唔用得㗎啦，除非佢肯申請咁樣。譬如係咁，所以快啲嗌佢，尤其是啲供應商，而家係26年年底啊，即係後段到期嗰啲，麻煩你嗌佢快啲續期啦。咁即係呢個係其實適用於品牌啦，Tier 1、Tier 2 supplier，甚至 Tier 3都係，你都可能有供應商嘅，就麻煩大家告訴大家快啲26年續期咁樣啊，係啦，可以 buy time 啦，簡單嚟講。好，跟住咧就係2027年咧嗰個變更就真係唔會再接受冇 shut 嘅供應商嘅時候咧，咁你就會通常就會問啦，唉，其實做咗咁多年，我夠知啊，我用嗰啲冇 shut 嗰啲嘢啊，我要貴啲又要俾測試費咩？我夠知啦，係咪？即係其實在於我哋立場。
我哋測試都少咗㗎，係咪？但係我真係揾唔到啊嘛，因為我可能正係嗰塊布咧個量就好少嘅，或者佢有啲咩特別嘅技能咧，我係揾唔到啲有 cert 嘅供應商嘅。咁喺呢啲情況底下咧，我會建議睇下你有冇辦法 consolidate 啦，即係可能有一啲單係結合喺原有嘅有 cert 嘅 supplier 嗰度，你可以揾佢哋做埋。然之後，下年你就唔使依靠啲冇 cert 嘅 supplier 啦。呢個係我哋係忍痛咁樣嘅良心建議嚟嘅，因為你咁樣做法，其實你嘅申請嘅測試費都真係平咗好多。所以你哋如果配合咧，其實整體你嗰個 transparency 或者 traceability 會提高之餘，你嘅測試費、認證費會降低嘅，將啲單冇整合去啲有 cert 嘅供應商度。咁再 identify 個 gap，如果揾完之後都係有啲真係諗唔掂，佢真係冇 cert 嘅話咧，咁我哋就去到後邊嗰 part 啦。但係喺呢一個過程都係，如果你要俾 training 你嘅 supplier，俾 training 你內部嘅同事，請你聯絡我哋，我哋可以即係其實可能個量係有翻咁多嘅，我哋可以慢慢傾啦，點樣派同事人手去幫你同內部外部都溝通好呢一件事，係啦。咁頭先講到啦，我諗來諗去，喂都唔得啊，係要同佢買啊，關係好好啊，我又唔想換供應商啊，佢又咁多年都唔肯申請啊，咁樣點咧？咁樣，咁我又諗到有四步嘅，係啦，我唔知因為畢竟我唔係喺真係工廠或者品牌嗰度做，但係以我經驗，即係你哋話俾我聽嘅嘢，咁樣去歸納啦。第一嘅你就係揾咗啲最緊要嘅 supplier 去傾咗先啦，係啦。即係如果係嗰啲我大不了唔接嗰啲單嘅啫，佢個真係好少嘅咁樣嗰啲，你就唔好傾住啦。咁你就揀咗啲最重要又冇 cert 嘅 supplier 嚟同佢傾啦。跟住啊。你要講翻個 requirement 係點啦？呢個時候你哋梗係需要我哋，我哋可以好樂意同你哋去傾啦。第三就係嗰個我覺得你本來個證書費咧，係因為啲冇 cert 嘅嘢而好貴嘅呢個 testing cost 咧，你係可以考慮愛嚟 sponsor 你嘅 supplier 去攞去嘅第一張 cert 嘅。長遠如果你有單，可能你根本唔使 sponsor 佢，可以去用佢張證書去有更大嘅生意，咁就 win win 咁樣啦嚇。但係第一次嘅時候，你可以考慮咁樣去鼓勵你嘅供應商攞 cert，咁其實係大家都好嘅。亦都佢其實佢親自申請咧，避免咗有時你哋 retest 啊唔合格啊嗰啲嘢。咁喺將來嘅情況底下，就真係會係我真係喺我間工廠做嘅嘢，先至會牽涉喺我個申請嗰度有測試費。上游嘅供應商做嘅嘢，比上游自己申請證書、自己測試，係一個好理想嘅角度嚟嘅。咁但係我哋達到呢個好理想嘅角度，而家可能有少少陣痛。咁我建議你考慮將你本來嘅測試費，睇下可唔可以去擺落去鼓勵去攞第一張相。咁呢個經驗，其實我見到品牌商擺落 Tier One supplier 度係好常見嘅。品牌商去鼓勵佢哋攞證書去咁樣做法用即係真金白銀去支持佢，係見得多嘅。咁但係其實同樣嘅玩法，你可能考慮而家呢個法規變之後咧，都咁樣去做咯。咁我唔知道喺商業世界會唔會咁樣我又覺得唔抵啊，又即係權衡輕重嗰啲我就唔識啦。但係我暫時就喺個小腦度諗到一個咁樣嘅方法啦嚇。咁第四咧就慢慢你要飛歐一啲唔願意申請嘅啦嘛。咁唔願意申請你要玩新嘅，咁我最官方嘅答案，梗係你上個 Urquhart Buying Guide 嗰度揾啦，係咪？你要啲咩布啊、線啊、咩物料啊、咩地區啊，你都可以喺個 engine 度揾到嘅。咁萬一真係揾唔到嘅話咧，咁你都可以揾我哋同事幫下手啦。但係唔係每一個都係你啲比較 special 嘅嘢，我哋盡力啦。我哋專才唔係喺專長唔係喺 sourcing 嘅，但係我哋會接觸咁多申請，咁我哋會如果記得
可能俾啲顯示嚟啦。咁我哋亦都係中立嘅，我哋唔可以話推介邊個好啲，邊個唔好啲嗰啲，我哋唔識嘅。咁但係會盡量幫你哋 connect 同埋去揾到需要嘅嘢啦。咁如果同樣嘅就係、如果你話見到呢一個咁嘅法規改，其實都覺得可能有危就有機喎。我唔介意有啲供應商，即係有啲 buyer，如果揾緊一啲有 short 嘅嘢，而我又可以接受一啲相對可能個單量少啲嘅，我都做，反正我張 short 已經喺度啦嘛。如果你係咁樣嘅情況，你又接受一啲MOQ 少啲嘅單，你傾開偈，即係我哋啲同事而家好 friendly 嘅，尤其是我哋啲年青嘅同事而家好 friendly，你同佢講聲呢啲情況，其實我哋都想接㗎咁樣。無論你 sales 部門又好，你跟申請嘅部門又好，send 個 email 嚟俾我哋嘅同事，咁我哋會記錄在案。如果有買家或者有其他加盟商問開咁樣，我哋都可以即係俾啲 hints 大家。咁呢個就係即係面對啲冇 short 嘅供應商，我哋即係諗到可以幫到你嘅嘢。咁呢個就係啦，第四個 action 啦。好啦，我亦都唔講太長，我綜合翻我哋而家可以Tastix 喺呢一個範疇度幫到你嘅，就呢條法規改變，我哋幫到你嘅嘢。第一就係、如果你聽完之後都唔知我噏乜，跟住我又唔知點樣有 strategy 有咩 plan，你可以揾我哋，我哋就你個 case 嚟講，你會比較明白，我哋可以幫你做 plan。如果第二，喂，我 mapping，我 map 咪想 map 啊，你係咪有 template 啊？我哋好中意 template 啊，問我哋攞 template 點樣 map，我哋話俾你聽有邊啲重點。第三，個 cert 點樣申請啊？我有個 friend 想申請喎，呢啲無任歡迎係啦。你見到我而家變咗做 sales 係啦，有咩想申請 cert 需要 support 嘅，歡迎你揾我哋。第三，如果你話喺呢一個無論係 Anson 嗰部分講嘅測試啊，或者係其他買家要求上面有啲咩問題你 keep 住嘅，你都歡迎同我哋討論。跟住第五個就係供應商嘅 training 同埋 engagement 呢個好緊要。我哋係真係好歡迎你，如果需要一啲 tailor 嘅training，咁有啲 brand 已經約咗我去做㗎啦，咁但係個 schedule 有啲 full，咁我哋慢慢去你內部嗰度傾完，可能你有你嘅供應商，我哋開一個一齊傾，即係小型嘅又得，你 webinar 大型嘅都得，歡迎你哋揾我哋，就算一對一嘅 meeting，有時你覺得我哋喺度同你嘅供應商或者同你哋嘅買家傾會更加之流暢。即時又問到㗎啦，唔好誤會嘅，咁歡迎你哋邀請我哋。咁最後就係嗰個 sourcing network 啦，我哋會盡量喺保持中立同埋一個 as 一個 institute 可以做嘅呢一個基礎下 connect 大家，亦都係香港 office 而家我哋一個好核心想做嘅嘢，就係我哋認識品牌，我哋認識工廠，我哋認識 Tier 1、2、3 supplier，甚至乎一啲 NGO 或者唔同關於 sustainability 嘅一啲stakeholder，我哋係希望 connect，令到我哋咁多方面都有贏面嘅。咁呢個係我哋想做嘅嘢，咁亦都係啦，歸納咗我哋可以幫手嘅部分。咁另外最後係啦。想講一下我哋嘅一個新嘅產品咧，叫 Tastix PFAS Testing Solution。頭先 Anson 講過㗎啦，咁但係我想講話，其實佢喺業界唔同嘅咧，就係你見到第一個 step 嗰個 Total Fluorine 同埋第二個 Target PFAS 兩個其實就係 Oekotest 嘅一個要求嚟嘅。cover 咗喺 Oekotest，咁但係第三個重點先係業界比較少嘅，我哋叫 non-target PFAS。呢個係要我哋專業嘅團隊研製，而且係要有呢方面嘅人才先至可以做到嘅一個篩查部分。
即係唔止係篩查一個測試部分。咁亦都係對應翻其實 PFAS 而家大家都知業界係啦，越嚟越嚴厲嘅，法國天下無敵咁嚴。咁譬如呢啲法規，我淨係想對應法國市場，我 Testis 會唔會有一個 solution 俾我達到入呢個法國嘅 PFAS 冇問題呢一個咁嘅option 咧，即係呢個 support 咧，咁呢個就係新產品就係對應呢一啲聲音啦，即係因為 PFAS 大家係好 concern，即係除 Oracle test 以外，佢都想要更多嘅嘢，因為真係嗰啲 recall 嘅 case 係好多噶嘛，即係唔係人咁品咁，所以我哋新推出呢一個嘅Testis PFAS 嘅 solution，佢唔係一個證書制度，但係佢係靈活咁幫業界對應 PFAS 呢個 issue 嘅，就唔好等問題發生先至去採取行動啦。無論係我頭先講嘅上游供應商證書體系嘅改變，淨係呢個 PFAS 嘅篩查或者係法規嘅要求，咁我都希望我哋 as 一個 institute 一個大家嘅合作夥伴可以係幫到大家嘅。咁今日我部分我就講咁多啦，咁提返麻煩幫我哋subscribe 我哋嘅 newsletter 啦，因為你會收到所有嘅資訊，以免你其實更新做咩唔知啊，咁樣你就可以留意翻我哋嘅 newsletter 啦。咁另外 social media 啦，有LinkedIn 啦，麻煩 follow 我哋嘅 LinkedIn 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啲 post 係好有趣嘅，你可以睇到嘅。咁另外我哋嘅溝通渠道，除咗 email 之外，有 WhatsApp 有 WeChat，呢兩個係Testis Hong Kong 嘅 WhatsApp 同埋 WeChat 嘅。咁你 add 咗之後咧，我哋可能文件上新申請跟申請裡面，我哋都係用 email，可能係比較主要嘅。但係一啲快嘅問題啊，或者有時你想即時溝通喺個手機度出街打比較方便啦，咁你可以用呢兩個軟件嚟同我哋溝通啦。咁我今日就講嘅係咁多啦，多謝大家聽咗咁耐。